你2年陰公，你買條毛巾，你2年你先換一次。佢唔係，我同你講，你就算你毛巾啊，你幾襟用啊，你都要經常換啊。你冇話着到冇話用到嗰啲穿晒窿，冇話用到穿晒窿，你都冇捨得換啊。佢又唔貴，係咪先？毛巾咧你要經常換㗎，因為佢時間長咗咧，佢好多嗰啲菌啊，呢樣嗰樣，好多嗰啲滴滴答答㗎。我個仔都20歲，阿陰公，我個仔20歲咧，我就叫做阿嬸嘅咩？係咪先？我80歲你都叫我靚女啊，係咪啊？我同你講，我個仔20歲啊，你大過我都不一定啊！你以為啊？你大過我都不一定嘅喎。你以為我個仔20歲我就好老㗎？你就真係開玩笑個，係咪先？咁我早生唔得嘅咩？嗱，呢個係正面，呢個咧背面，呢個背面好柔軟嘅，又軟熟又舒服。阿平安是福，陰公咯。呢個素色毛巾唔吸，係佢唔甩毛嘅，唔甩色嘅，冇甩毛就冇甩色，知唔知啊？咁咪係咯，我都話你大過我噶啦，你又仲叫我嬸喎，我邊度有咁大啦？嗱，19蚊94條哈，嗱呢個毛巾啊，一支花，一個拇指啊，一支花，一個拇指即係乜意思啊？一支花，襟用啊，呢個毛巾襟用啊，但係毛巾襟用咧，你都要成日換嘅，因為毛巾咧你時間長咗咧，佢有好多菌菌嘅喎，係咪先？一般咧你3幾個月咧。半年3個月你就唔換毛巾咩？係咪先？我45分呢，你買咗一單，多謝晒，多謝晒一支花嚇。呢個毛巾幾好使嘅，真係嘅，經濟實惠又好用啊！真係經濟實惠又好用嘅，唔甩毛唔甩色，知嘛？冇甩毛冇甩色個，又吸水呢，1個月換一次，又冇咁誇張，你1個月換一次咩？啊好運來啊，係咪先？1個月換一次呢就太誇張啦，你一般呢3個月4個月3個月咁樣，你換一次呢啱啱好噶，你話係咪啦？42分呢我落播啦，42分啊。你哋未落到單嘅，你可以揸緊時間落單，知嘛？未落到單嘅就揸緊時間落單。42分呢，我落播啦，我天好黑啊，陰公咯，等間淋到死下喎。冇錯，一條你先賣到5蚊雞，你喺出邊，我同你講，你一條毛巾你出邊5蚊雞你買得到咩？你5蚊雞你買唔到個，你最少都要10蚊8蚊話。呢個係順面嚟嘅，如果你收到你唔中意唔滿意呢，你可以俾翻嚟嘅，俾翻嚟呢佢就冇使你嘅車費，知嘛？你唔中意唔滿意呢，佢唔使你嘅車費個，我相信你用咗呢，你會好中意，你會好滿意個，多謝晒點讚嚇，多謝晒點讚。好好係咪啊？冇甩毛㗎，人家一支花都買咗個，甩你個屎忽冇甩毛㗎，冇甩毛㗎，唔甩毛㗎。呢隻毛巾呢，佢經濟實惠又好使，我要落播啦，返去咯，我都驚落雨啊！陰公啊，一陣間落雨呢，好大雨都倒水咁倒。呢啲咁嘅天氣呢，佢落雨啊，倒水㗎。
佢唔係話你落少少，再落再落大個，佢一落咧佢落好大嘅，直情倒水咁倒個。係呢啲咁嘅天氣好衰噶。嗱，未點關注咧，記得點翻個關注喎。直播間嘅靚仔靚女，知冇知啊？係。